洋房嘅價格嫌你撇碎個夢。今日我哋嚟到萬象郡睇一套自帶花園嘅三房兩衛。依家我哋嚟睇下成間屋嘅情況啦。間屋全屋都係全新裝修嘅，廚房、廚櫃三件套全部配齊。廚房好大，仲有一個好大嘅採光窗。廚房仲預留咗一個雙開門雪櫃嘅位置。餐廳仲做咗一個餐邊櫃，連通個小陽台。餐廳同客廳係連貫嘅，全屋係無柱燈設計。客廳出去就係一個大花園啦。呢個花園係一個私家花園，無人打攪嘅。喺呢度種下花、養下狗，生活好寫意。呢度係三房兩衛嘅設計。依家我哋嚟睇睇個房間。廁所個淋浴坐廁全部都已經搞掂嘅啦。主人房有一個套房，適合3代同堂。想了解咩筍盤可以私聊評論。